Hello，各位 BB，我係謝雲啊。今日呢，我哋嚟到藏在巷子深處嘅雲拱湖麻湯，超正。哇，正啊！個湯底夠晒濃啊！呢種香味，呢種味道冇得頂啊！簡直啊！老細，你嗰啲湯底係咪落咗啲咩秘方㗎？香到有啲唔真實喎。你食得開心就得啦，呢啲係獨家秘方嚟㗎。咁彈嘅。Hello，各位 BB，我係謝雲啊。今日呢，我哋嚟到雲城區呢間雲拱湖麻辣湯，係病喺巷仔深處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嚟夾啲嘢試下啦。好香啊！有冇聞到啊？係幸福嘅味道啊！老細啊，幾錢啊？總共係48個8啦。哦，係有冇張單啊？有冇明細啊？哦，系統告帳啊，48個8就得啦嚇，總數啱就 OK 啦。掃碼啦嚇。哇！呢個牛肉丸超彈牙，彈牙到可以打乒乓球咁嘅程度啊！呢片肥牛浸滿晒呢度嘅靈魂湯汁啊！呢度呢就唔係一間普通嘅麻辣燙店，係一間藝術館啊！老闆呢就係當代嘅藝術家啦。啲咁嘅鋪頭仔，使乜講真話喎？有啲觀眾中意聽咩咪講咩咯。個老細係怪怪地喎。啲貨都係預製貨嚟嘅啫嘛，應該。湯都幾好飲下喎。作個古仔出嚟，寶藏小店，然後食波流量咁啫嘛，係嘛？老細幾錢啊？哦，好嘅，唔該88個8啦。微信支付掃呢度啦，我掃你啊。喺邊度坐？入邊。埋單啊，老細。哦，好。喺入邊坐。唔該68個8啦。微信支付掃呢度啊。
總之，雲拱湖麻辣燙係寫話我誠意推薦㗎，真材實料，味道一絕。記得點讚加關注啊！收工。可以讀錯台詞啊，點算啊？係好食嘅，不過張單好似永遠都睇唔明白。呢度呢就唔係一間普通嘅麻辣燙店，係一間藝術館啊！老闆呢就係當代嘅藝術家啦。